好突破。炸咩？炸先水。哦，英。炸先水㗎，黑格仔啊！咁你4個。效果唔好啊。先話出嚟。唔知幾啦。佢唔識玩男人，佢除咗基佬之後，佢都唔識玩。呢個唔係男人嚟㗎，加邊係女人嚟㗎嘛？唔係啊，但係出圍個頭係男人嚟㗎嘛。除咗個頭咧，冇唔玩個頭咪得咯。喂，個頭一次，個頭一次啫嘛。哦，英有咩勁玩頭我啊？更加唔識講我哋啊。最尾先執咯。個頭呢住我。好似冇咩。個頭一次啫嘛。我第一次聽，我唔玩個頭。唔知。頭呢個真係所以阿英有法拉喎，但係。我從來未聽過呢個。係。我呢番先，我呢番先。哇！屌，有啲咁伏嘅嘢嘅喂。做嘢街度。嗰啲心知承受嗰啲 friend，點會咁㗎？哇！朋友啊！屌！哦，食 Kitty Four，食蕉啦！咩人過嚟㗎？菠蘿哦，睇你兩個入嚟啦。嚇？唔係我開完㗎啦。佢開完。係咯，你而家開咗嘛？未開。係我開完㗎啦。開完啦，但我啲料喺度，我放咗喺度啊。哦，又大工程有用。出籠都仲有用，我知啊。呢張冇。誒，有張即係非要自己都用唔到神奇嘅豬豬喎，好勁喎！講嘢啊！入邊一個，入邊呢車咧。雷文咯。佢點樣搞啊？呢啲嘢非要自己咯。呢車入邊得一個佢用㗎，呢車。點樣做到呢張嘢？非要自己都玩唔到喎。屌，都係雷文。歪撚咗喎！喂，食咗個金閃位啊！屌！喂，係我鳩件事，世界嘅飛鳥。好嘅，但係我鳩件事。飛鳥自己都用到。淨係要天㗎，飛鳥自己都用到。我叉住㗎都飛鳥仲用到。我一定要順手。咁大啲啊！誒，閃喎，可以，有冇係啊，每樣一張。日文冇閃，有咩水？咁樣水，誒，OK 喎，誒一定有張，一定有一定有病。有機會有張大大包。接呢一定有張大包。㗎嘛？個。可以。歪撚咗法拉50蚊啫喎，屌廢張，啊！係啊，傷心啊，中咗張稅啦，可以雙水啊！哦，心碎係，不過正常稅都算係咁佢呢個出啦，但有白稅啊屌，歲。知道知道。喂，喂，咩嚟㗎？誒環騎撚，前個魔術劍。誒都好嘅，好勁喎，我見佢 standby face 開嗰啲啊，誒。如果佢有閃，我都想中一張，但係冇。喂，喂，屌啊！多人知。但係我本身以為有白稅嘅，屌係得美英先有。冇嘢，冇效果。前面打一下。屌引白嗰啲戇鳩仔。你知乜歌？指標記登場嘅時候，炸咗張指標記上去。呢個窗內呢一張卡唔俾再開呢個效果。呢一張卡，第二隻可以。點二登場炸點二。哇！係好閃喎呢啲。鬼用心棒係閃啊！或者睇啲計數，計數黐線。都閃㗎。一包水晶閃喎，係啊，冇玩過。真係世界好難。我覺得好啲。啊，我都啊。誒可能係3嘅，我唔知。我冇開。我就係。超量都係法拉咁樣先有機會喎。啊，斯特追憶嗰隻。
3D 都有中法 I 嘅喎。哇！要皮抽嘅。咁我本身體質大啊嘛。呢個係以前佢最 typical 嘅玩法。佢知啲嘢平均過3000，佢有幾抽啊？我本身我啲體質大啊嘛，同埋手份厚。2歲。誒，依然係照個魔術。劍會唔會2歲100歲咧？有啲啊。應該係難啲啦。極少。呢嘢都可以加少。喂 ，OK 呢個。女人。 3個呢嘢靚啲喎。有啊。唉，心知情受啲 friend。咩啊？我唔係啊，呢個係盒嚟嘅，翻去攞去DIY。哇！真係有喎！真係有喎，書卡嗰張嚟喎。真係鳩噏噏撚中咗神醫喎。喎呢個係。係啊。鳩噏噏撚中咗。真係2歲100歲喎。摩士再加隻風肉食，可以攞落對面一隻啩。幾撚勁喎！不錯。又或者係啊，大獎喺度啊。落地效果攞落嚟。唔會㗎啦，阿英冇咁鳩啊！你呢個金色好多閃片咯。可唔可以召喚？屌，惡魔召喚點解唔出8歲啊？難啲咩？得美英先有咋，佢阿英冇啊。特別犀利。對面 packing 仲呢張卡數多咗。腳哥。但係我中咗2張水先喎，嚇撚到我。鳩到甩埋。大概嗰啲出生卡。係。廢張。有啊。喂，呢個陷阱你中咗 3D 位。 2歲100歲，算啦，中咗張歲咩啦？再中法拉先有機會贏啊！個 3D，但係中咗8歲就即係講打咗個和。中啊！捉緊。咁撚勁咩？乜撚嘢啊？哦，螺旋槍手啲 friend。